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我哋就會玩呢個嘅日出屉手，加少少裙邊。係啊，同埋咧我哋會捆埋去火紅海岸。咁啊，而家喺烏蛟騰啦，咁我哋就希望成功可以睇到靚嘅日出。今次咧就唔會玩嗰條即係行嗰條傳統嗰條郊遊徑上去碼頭峰。咁我哋就會行一條捷徑咧，就去到大同嗰度咧，跟住就直接就去呢個鹿湖塘啦，就睇下個潮汐漲退啦，然之後再去捆邊去怪獸推山啊嗰啲，跟住嗰邊有條山路可以上翻去，咁我哋就會喺嗰度上翻去應該係昂莊山附近嘅，跟住就會係啦，就會去翻大美督。咁我哋希望可以成功啦。咁而家呢度咧，我哋到咗呢個位，跟住就轉呢邊啦。咁因為係村啦，咁所以佢呢度就有啲路燈，之後就冇噶啦。好，我哋而家行緊呢條捷徑啊。好啦，又要過橋，啱先過咗一條橋，而家過第二條。咁我哋到咗呢個嘅分岔路啦。咁上路咧就係去吊燈籠嘅入口，咁我哋要行下路。咁其實而家咧碼頭峰咧就係喺我哋嘅右手邊嘅，冧晒山泥。哇！都冧咗好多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到咗呢個上下廟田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到咗下廟田。Yeah。嗱，而家呢條路咧浸晒，好污糟。實嘅呢嚿。到咗呢個分叉位啦，咁咧我哋呢條路咧就係想去大同嘅。咁而家咧我哋就係到咗呢個苗三石間。咁啊，呢度有條樓梯級可以行落去少少啦。咁咧，去呢度咧應該嗰邊啦，應該係嗰邊嚟嘅。咁就有個心形石咁嘅物體。咁今日就唔落去啦，我哋而家就上翻去先。咁就分叉路啦。咁大同要轉向呢邊。我 feel 到開始難啦，開始崎嶇啊！唉，夜晚咁樣搞啲咁嘅嘢真係好慘。呢啲真係環湖 feel 啦！呢啲唉，好似上緊碼頭峰啊、雞仔塘咁樣咯。一路咧都係呢啲咁嘅石級。咁其實咧，而家咁樣行咧就係等同於環湖郊遊徑啦，開始接近嗰條路。咁其實嗰條 shortcut 咧，係慳咗唔少力嘅，無盡嘅旅途。慢慢嚟啦，大把時間。我哋8點半就已經喺烏蛟騰出發，好啦，攰，真係攰啦。唉，唉，終於到啦，終於到啦。到啦，今次真係到啦，見到個牌。係咯，邊個講話轉個彎就到啊？呢啲賤人，哇10次啦，就嚟到。終於到完全冇根據佢哋咁嘅。大同啊！大同啊！唉，我哋玩條 shortcut 上嚟，哎呀，仆街添。嗱，正常應該係呢度咧，碼頭峰咁過嚟嘅。我哋而家 shortcut 呢條路來。唉，大同到啦，有冇咁上去？真係要影相。要影相。影相一齊。唉，偉仔咧？我就坐啦。哇，成身濕晒我哋已經。你做緊乜嘢咧？我想問。山區嘅貧困兒。我哋終於到咗觀音洞。嗱，兩個已經非常疲倦啦。你唔疲倦，精神你唔疲倦，我都疲倦，我都疲倦，其實。疲倦，你睇呢個？你唔疲倦，我而家你唔疲倦。哇！呢個啱先 book 完差啲衝埋去。哇！
點啊你？攰唔攰啊？舒服。隻眼紅挑晒喎你。捱夜係咁啦。我想問你個，終於到咗鹿胡同。啊，好啦，我哋而家咧爬上去跌死狗。我哋對面咧就係跌死狗啊！對面，不過而家太黑啊，影唔到啊。咁啊，呢度就繼續行啦。而家好大風啊，凍到飛起啊！呢條友。哎呀哎呀哎呀！錄咗。跟住翻去玩跌裝，飛翻10次先。哎呀！其實咧不斷屈右轉右啊，啱先不斷轉右啊，跟住就要轉左啦。因為途中有幾條分岔路嘅，咁總之不斷屈右，跟住佢就有個分岔位去左邊，就要轉左，跟住咧就喺呢度。哇！佢而家開揚好多，上年嚟仲係好密，棵樹都斷埋。跟住呢邊就係要咁樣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已經到咗跌死狗個頂。嚟大家過嚟。好啦，跌死狗影一張相先而家。好啦，呢個係跌死狗嘅金魚石。咁而家咧就落緊第2層。而家煲兒落緊。好啦，咁樣咧就過晒跌死狗啲欄位啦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到咗呢個分叉位啊！咁我亦都喺呢度留低咗嘅標記啦。咁一陣咧，我哋喺呢度過嚟嘅。咁一陣咧，我哋就會行呢度出嘴，跟住咧，聽朝咧，我哋就會喺呢度出返去。咁我哋就繼續出嘴。唉，都係咁密。哇！我哋而家行到個人失晒智啊，係咪啊？唉，其實我哋呢度咧係鳳凰尾，跟住咧而家係落緊去一個亞位啦，跟住要上八角山嘅。好似都要行翻上升翻。要啊！唉，好痛苦。其實大家已經行到失晒智。有啲攰㗎啦。冇啊！你一定攰嘅，你咁樣。點解你夜晚唔夠瞓啊？而家呼到反應力係慢咗嘅。前面嗰座山，阿偉仔問咗唔知幾多次，問我點解仲有一座山嘅？其實嗰座永遠都係大嶺，只不過因為嗰座太大，你永遠淨係望到佢。夜晚就見到個山嘅形狀啊嘛。上去又唔係好辛苦有幾多嘅？咪就係同一個形狀咯，呢座山。一路都喺度，一路都係咁大嘅。哎呀，到未咧？究竟？啊，好攰。我唔係好攰，但我個反應慢過頭先啊。好，我哋而家到咗大嶺個頂啦。想問你小休一下先。去，小休。唔係可以喺入邊嗰度有張凳，有張石凳。好啦，而家時間嚟到3點半，我哋到咗黃竹角燈台，大家已經攰到冇晒力啊！唉，跟住我哋一陣咧就沿呢度落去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度首先影個相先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落緊去呢個鬼手岩嗰條路。咁啊密咗好多，因為可能之前打風咧吹散咗啲樹，所以佢變密咗。跟住呢度就係嗰條繩。好啊，我喺呢度綁咗我條標啦，就係喺裙邊嗰個入口位。咁呢，我哋繼續行啦。唉，我哋而家捆緊過嚟啦。
咁咧，我哋第一個景點咧就係血掌印嚟嘅，嚟過好多次啦已經。血掌印喺前面。咁其實嚟之前咧，我哋用手機咧 check 過嗰個潮汐啦。咁其實係好退嘅。其實即係嚟緊而家朝早啦，5點係去到呢個0.6個水位0.6。咁我哋其實而家已經可以見到係好退嘅。平時冇可能係咁樣行咯。平時冇可能咁樣行咯。呢個血掌印。呢個就係血掌印啦。好啊，咁平時咧，因為今日退潮，而家呢個時間退潮咧，我哋可以喺呢個位落。嗱，雖然咧嗰個位咧都係過唔到嘅，都係冚晒。但係其實佢有個簡單啲嘅方法，係呢個位落咧，就可以直接兜過去嘅。咁我哋平時咧，因為漲咧，我哋就要咁樣爬上去，再兜翻落去嘅。咁呢個位難少少。咁我哋而家簡單啲嘅方法就呢個位落咯，係啦，咁樣落，跟住咧就可以兜過去啦。應該影到少少可以睇到。好，我哋終於到個鬼手岩啦。呢邊睇唔似，要咁樣睇。我哋到個鬼手岩啊，好乾啊！咁後邊咧，呢塊就係煙肉岩。咁我哋一陣咧就會嘗試喺呢邊咧滾邊滾過去嘅，就睇埋嗰堆火紅海岸嗰堆石。咁啊，可能就沿路滾翻嚟就算啦。因為嗰邊嗰條山路啱先睇過咧，就覺得係比較係密啲啦。咁我就覺得應該係可以沿路折返會方便啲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影下鬼手岩，喺呢度休息，然之後等日出啦。而家個時間係4點18分到達鬼手岩。我哋係8點半烏蛟騰起步嘅。有咩感想啊，高賢？冇乜感想，第3次嚟啦。摸咗。哇！呢條死仔包喺度食粽，黐孖筋嘅，喺屋企帶隻粽翻嚟食。幾好食啊！仲會同隻鬼手一齊食喎。幾浪漫啊！真係波兒喺入邊唞緊，太攰啦！我哋食粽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已經整好咗張床，呢個就係枕頭。咁我就會瞓喺呢一度，瞓起碼1個半鐘啦。跟住起身就影日出鬼手，就係我哋今日嘅目標。咁跟住就睇下有個時間啦。應該就會滾過去火紅海岸睇一睇，再滾翻嚟，應該會到時再睇下個情況先。Hello， 咁而家咧就嚟到6點幾啊，咁啊終於見到有少少陽光，咁就而家係見到有日出，少少嘅日出，希望個鹹蛋黃一陣可以升到上嚟啦，不過應該冇乜可能嘅，而家太多雲。咁咧，我係諗住滾過嚟睇下發生咩事嘅，即係睇下火紅海岸啦。因為啱先見到其實有幾個攀爬位，咁呢邊啱先嗰邊滾過嚟，跟住再滾翻過嚟，咁其實都係沿住呢邊咁滾嘅，好，嗰啲手位好足夠噶嘛。跟住滾到過嚟之後，就呢啲唔知咩石嚟嘅，我完全冇研究過嘅。跟住呢度有個窿。好啊，咁我哋咧就喺度睇完日出鬼手，跟住之後咧，而家就要翻去原路折返啦。
咁你啱先嗰邊咧捆咗去火龍海岸睇，咁諗住咧其實係諗住可以捆邊捆過去火龍海岸，再喺另外嗰邊有條山路可以駁翻上去呢個大嶺附近嘅。但係咧之後就發覺原來係要落水啦，有幾個位，即係就算潮退到0.6，其實佢都要落水。咁所以因為唔想濕身啦，所以就冇再去到去嗰個火龍海岸嗰度捆邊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沿路捆翻去嗰個入口位，跟住上翻去黃竹角墩台。呢一嚿咧，好多人唔知，咁其實咧呢嚿就係鬼臉石，咁其實咧就係喺呢一個位望嘅，咁咧就見到啦，好似有兩隻眼，跟個鼻同埋個口喺度笑咁樣，其實幾得意嘅呢嚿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上緊呢條奪命斜，唉，好辛苦啊！好，我哋終於到咗黃竹角墩台啦。之後咧，等住我哋嘅仲有好漫長嘅路。哇，已經好辛苦，好眼瞓啦已經。咩話？如果留低一條命，咁咪 call 船走咯。我諗有冇啲人行過都係頂唔順點算？好多人都係 call 船走嘅。唉，又要咁樣爆。10幾 K 係一個咩概念咧？咁咁樣嘅路況啊，10幾 K 係好安全嘅。傻啊！10幾公里咁樣行法都唔係嘅。其實我哋呢度都係4公里啫，來回8 K， 即係8 K 咁樣爆發咯。唉，仲要唔係淨係上面，係下面都有，所以隻腳都係好痛。我上次行都冇嗌到咁樣救命。點解今次行會嗌到救命？可能人日唔係點瞓覺。唔係，可能今次因為日出。唉，好痛苦啊咁樣，仲要冇得瞓覺。就算日出，好似係今個正常，不嬲都係今個正常啦。因為導致咗你個生活作息。我終於可以咁樣影自己，因為夜晚黑咧咁樣影唔到。望到赤洲啦、南蛇尖啦，仲有高樓灣呢度。但係今日個天色都係麻麻地，太多雲。好，我哋嚟到大嶺啦。唉。對面有吉澳啦，鴨洲嗰扎。就係呢棵樹啊，啲人就坐喺啲石度休息噶。係啊，呢個休息位。我第一次行鬼手，即係5、6年前嘅事，就係見到啲人喺度剝香蕉喺呢度。你係同啲 friend 行嘅咩？啊，好耐啦！好啊，我哋而家咧啱啱經過完昂莊山，咁咧而家咧就要繼續向呢個踩過已經唔記得咗叫咩啊！我記得八角山出發。咁八角山咧係要落到去好深好底，跟住再上翻去。但係而家已經攰到抽晒筋，唉，好眼瞓啊！繼續行，繼續行。日出鬼手係，我哋係不停喺度講琴日咯，嗰個感覺係，即係琴日我哋點，就唔係今日
其實所謂嘅琴日就亦都可以係頭先，都好哲學啊！你呢個嘢，基本上就係頭先。但係你平時行嗰啲鬼手全走正常嗰啲，你唔會噶嘛？即係你就係永遠就係嗰一日啫嘛。你而家係跨咗兩日，同埋咧係 hea 啲嘅日出鬼手，真係 hea 啲嘅。你冇得講啊！日出鬼手，因為我哋8點半出發，其實咧正常係唔會咁樣咁早出發嘅，但係我哋唔正常噶嘛。我哋食飽飯就去行啦咁。我哋係8點半出發，去到即係8點半到烏蛟騰㗎啦已經。咁我哋其實個時間係好充足，所以我哋係咁休息。頭先嗰個師兄話去12點先起步。12點先起步，4點到，即係佢哋跑咯。好快腳啊！冇啊，我唔會再咁樣。之前通常行一日嗰啲就會咁樣做嘅，行一日嗰啲我咩跑山度咁跑嘅。但係你啲日出鬼手呢啲就唔需要啊。你過嚟 hea 睇日出㗎嘛。我都冇跟足晒個規矩行嘅，都冇上到碼頭峰。都唔係去㗎啦，其實都金金地㗎。你而家都有啲失智啦。都好耐啦。你話對面嗰座係唔係八角山，係鳳凰窟頂喎，冇可能嘅事啦！哇，荒蕪大地啊，大佬！再少刮，刮得2公里啊！而家咁樣起計有3公里啊嘛，兩公里，3公里啊！夾埋4公里咯。總之仲要刮啦，仲要刮，肯定刮。我哋繼續行，繼續刮啦咁。係，繼續係嘛？係啊，繼續啦。有啲屎啊！呢啲唔知咩動物。唔知啊，應該咁多屎。係咪我哋經過呢度？偉姐，你試下咩味道？屎狗啊！我咧帶5 lit 水嘅。孩子不要學啦！ Bowie 帶幾多 lit 話？4 lit 幾？好孩子不要。但係呢條友咧，佢帶2 lit 走過嚟玩鬼手全走。即行。拍個照先，好嗎？啊！好靚喺呢度。我哋不斷呻吟。呻吟幾聲嚟聽下喂。係咁呻吟做咩啫？係咁呻吟做咩咧？嚟咯！唉，潛意識控制。好攰啊！哇，到未啊？究竟？唉。住呢個地點咧，係唔應該負面嘅，係應該仲係要有力撐嘅。係嘛？係啊，即係要正面啲係嘛？因為後面仲有太多。咁要點樣正面法啊？請1、2、1、2。全部我高頭。係我高頭，跟住咧，自己數1、2、1、2。嗱，大家睇下呢個係最正確教學環湖出最摸鬼手嘅方法。要積極嘅態度就係我高頭1、2、1、2、1、2。好，大家學習。好啊，我哋終於嚟到八角山山頂啦。即係呢個前面我哋要繼續行嘅路咧，就係仲有咁多，跟住先可以去到嗰個分叉位，跟住再去大美督嘅。唉，好攰啊！快啲返屋企瞓覺，搞唔掂。來吧，倒轉地球，全部只有目無擔憂，要唞唞，是開心會長壽。唉，來吧，倒轉地球，
緊抱大石頭，人去走透，今天解放天空要自由。呢條友發生咩事？行到癲咗！喂！哇！好似取西經咁啊！你係孫悟空定我啊？哇！好乸攰啊！咩啊？我哋停嗰度裙邊嗰度啊！裙邊你咪話要走嘅，嗰個位浸到佢腰嘅喎。佢哋照去啊？佢哋照去㗎。你點樣去啫？嗰度我唔會。佢哋啲豉油全部唔同水嘅喎。咁冇問題㗎。總之嗰個位個浪一冚埋嚟就即刻中晒食晒㗎啦！你一定濕晒嘅。搭架大飛過嚟，鬼手開始捆，叫架大飛喺火龍海岸個尾嗰度車翻你走。咩啊？你濕咗幾多啊？你咁？我話唔好濕水咁，你咧？我濕到屙油咁滯啊！點解咧？你頭先你睇住我踩落去㗎。嘿，咁呢個係你自己踩落去啫，嗰個。我問你邊度過啊嘛？你話呢度過啊嘛？唔係啊，我話應該係要繼續行。但係你而家乾晒未啊？而家嗰啲濕嘅係我啲床墊。冇問題嘅。我而家行平路都好攰。係啊，嗱，而家呢個鳳凰尾，去緊鳳凰窟頂。呢條好長。尋晚咧就係擺咗一條標喺嗰個分叉位嘅，咁今日就可以睇下見唔見得翻條標啦。希望唔好俾人拎走啦。正唔正啊？你覺得？頂唔頂得順？為乜咧？為乜咧？你為乜咧？為乜咧？係你建議過嚟噶嘛？贖罪可能。行咗3次啊！唉，我次次行都咁辛苦喎，即係冇一次係唔辛苦嘅喎。梗係啦！哇，以為自己進步咗。哇！呢條友傻噶，揸住個腳喺度劈樹，哇！冇嘢做喺度劈樹，唔係佢劈開啲即係嗰啲分叉位啫，即係呢啲咯。你篤眼位啊！係啊，你個嘴唇係咪整親啊？係啊，少少啫。你有冇劈我？我以為你想劈我。鋸你啊！千祈唔好鋸，即係我個傷口，你想再鋸爛啲係咪啊？即係衰到咧。係啊，上㗎。鳳凰尾、鳳凰窟、鳳凰頭啊！我見到，哇！可唔可以慢慢跟住一口氣行到上頂？不如你試下一次過直衝上頂啊！喂，直衝就唔得㗎啦，冇問題嘅，試下啦。試下可唔可以好慢咁樣唔停上？哎呀！哇！我如果有一日咧唔行鬼手畢唔到業咧，哇，正啊，係咪啊？唔行鬼手 DSE 畢唔到業，哇！鬼手係 P 堂嚟嘅，唔行鬼手 PE 畢唔到業咯咁，哇，正到啊！肯定個個衝晒埋嚟，哇！呢條路開大到啊，肯定好闊啊呢條路。咁以後就唔使再咁樣行啦，仲要俾草界，唉！你又搞唔掂啊？
唉，我哋啱啱搞掂咗個鳳凰尾，而家上緊鳳凰忽。唉，肯定屎忽痕，先要嚟上鳳凰忽。唉，哇！真係好攰喎，日出。攰過普通啊，攰過普通嗰個鬼手全手。好啊，我哋幾經辛苦咧，終於喺鳳凰忽頂行到鳳凰頭，跟住行到嚟呢個分岔路口啦，終於咁啊見翻我條絲帶啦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哋就會休息一陣之後咧，就會向大美督嘅方向前進。咁啊，大美督喺呢個方向嘅。好啦，就咁樣啦。咁而家其實咧，我哋係落緊雨嘅。都係啲毛毛雨嚟嘅，唔係話好大，但係會淋濕身咯，所以我哋應該會着住風褸咁樣行。但係你而家咁樣屁事行咧，你流汗其實焗住嗰件衫入邊都係濕晒。係嘛？係，除非你凍。我唔凍啊！你唔凍？唔凍啊！唔凍你係有衫換噶嘛？翻屋企有咩衫換啊？即係你着件衫換翻屋企噶嘛？佢冇啦，着翻啲長袖衫算咯，長袖衫乾噶嘛，冇辦法噶啦而家。見翻條標啊！終於唔好咁開心啊！呢度行過去雖然少過1公里，但係都係又係好密林。我想食丹麥涼罐曲奇。頂！即係人一個話唔好咁開心，一個話要食丹麥藍罐曲奇，即係兩個真係九唔搭八，係咪啊？又最少10公里以上。我哋10幾公里啊，郊遊徑嗰度。正式過咗20公里啦，而家20.02。即係去到長牌墩已經死得㗎啦！點解長牌墩之後仲有成4個？即係啦。你而家20.02係嘛？你開咗 Java， 得你之後 send 俾我條 link， 搞唔掂。都係好密嘅，其實呢條路。呢條路係仲衰喎，嗰啲有兩邊擦。我覺得呢條路好啲嘅，起碼唔使痛先啦。哎呀，冇棘親啫，幫你拍下片啊嘛。真係失敗，而家竟然落緊大雨，唉，我仲冇帶遮添啊而家。咁我哋而家上緊郊遊徑啦已經，不過落緊大雨，搞唔掂。唉，好凍啊！淨係可以用坎坷嚟形容呢個旅程咯。即係而家成身濕 Q 晒，跟住哇真係搞唔掂真係。哇濕晒，跟住仲要好凍，冇遮，搞唔掂。呢條片係作為一個記錄，跟住之後就唔會再咁樣搞法。我哋終於見到我哋嘅終點啊！不過前提係要行咗咁多座山之後先去到。跟住我哋而家3個人已經係濕晒，成身濕晒，由頭濕到落腳咯，搞唔掂。書包啲嘢都可能濕晒。哇！勁啊！咁啱啱咧，因為凍得太緊要，所以換咗件衫。估唔到佢會落雨，預計15。吞得㗎嘛？吞得㗎嘛？我想問。可以，你吞得落咪吞咯。即係唔係香港郊嚟㗎嘛？唔係話落豬咯呢啲。日出鬼賽，我淨係會玩一次，頂唔順。
太攰啦！4個飯團，4個蛋糕仔，2包餅，差唔多全部食晒。搞唔掂啊！真係，我平時鬼手全走都係食4個飯團，今次3個飯團，2個好大嘅麵包，跟住仲有好多嘅嗰啲叫咩啊？鹽糖啊，提神嗰啲糖啊。其實我而家已經咧唔知自己講乜嘢，好啦，辛苦啦，好辛苦。我仲要睇而家咧，每行一步咧睇嗰啲嘢咧，地下嗰啲嘢係喐緊，係移動緊嘅。呢啲唔知係咪幻覺嚟喎？我就係想快啲完，然之後翻屋企瞓覺。佢係辛苦過平時嗰啲鬼手傳咗好多啊！唔翻。仲要今次咧，我哋啱先係，我哋係呢個即係去到分叉口之後啦，突然間落雨喎。落雨咧，我哋3個全部嗰啲衫係濕晒。跟住分叉口之後咧，就去大尾篤佢條路咧，即係駁去呢條郊遊徑嗰條路咧，仲有好多蜜草啊！嗰啲蜜草濕晒。咁我哋行過啲蜜草嘅時候咧，咁嗰啲蜜草就會將啲水咧，就令到我哋成身濕透啊！唉，跟住仲會好凍，所以要即刻換衫保暖啦，同埋食咗嚿番薯。咁而家咧先可以回復翻正常體溫，搞唔掂啊！好辛苦啊！哇！跟住仲未完啊！而家仲要繼續咁樣搏鬥行去船灣淡水湖主壩。哇！拍片咧係可以有少少提神咯，即係我而家精神翻少少，再食埋佢嗰粒薄荷糖。不如你講多次啊 ！I can do it, I can do it。可以的，可以的，可以的。I can do it。可以的，可以的。哎呀，我唔得啦，準備暈低。哇，好乸辛苦啊！呢條線真係最大問題咧，係喺日出2隻字上面咯。點解你仲可以播緊歌嘅？因為播歌提神咯。基本上全程咧，我同煲兒係冇瞓過啊，得阿偉仔瞓咗2個鐘。佢係瞓得着2個鐘，我諗喺鬼手喺煙玉岩入邊個 cave 嗰度瞓得着嘅佢，真係黐線喎真係。所以而家咧，我黑眼圈勁大，哇！仲要而家成個頭好似洗咗個頭咁，成個頭濕晒，成條褲又濕晒，係咪唔會完嘅其實？哎呀！一睇你條命完先定係條路完先啦。fuck！哇！仲要再上啊！哇！我冇力啦！哇！我哋終於嚟到呢個長牌墩啦！我咧已經係去到，如果定喺度咧就會瞌着嘅情況。咁我到咗長牌墩啦，跟住之後繼續落。但係其實咧，長牌墩係唔可以直接落到去船灣淡水湖嗰條堤壩嗰度，因為咧佢去嗰度之前仲要經過3塊嗰啲好斜嘅山坡，咁所以咧通常去到長牌墩咧就要休息一陣，之後再出發，再行埋嗰3塊坡咧，先可以上到去，先可以去到主壩。我而家攰到媽都唔得，好眼瞓。咁啊，仲有4塊呢啲坡，咁而家咧就行緊第1塊啦。
唉，我哋嚟到第二塊嗰塊波板，碎石斜路啊，唔係波板。哇！原來第二塊好長啊！哇，不斷咁上，冇停過，就轉咗彎位，跟住又要上。哇！日出鬼手真係，我唔會再行，下一次唔會再行。呢塊第三塊，嗰塊斜坡，跟住我哋而家要去第四塊嗰度。好啊，終於嚟到最後一塊碎石斜坡。哇，好辛苦啊！咁咧，我哋而家咧，行完四塊斜坡啊，咁咧就開始落山嘅。咁啊，落山咧，而家直接落去咧就係嗰個船灣淡水湖嗰啲堤壩嚟嘅。好，咁而家咧就落緊斜。到咗其中一個水壩，搞掂。好啦，我哋嚟到船灣淡水湖主壩。今日我哋3個人隻腳咧都開始跛跛地啦，腳板底開始痛啦，起水泡啊，各樣嘢都開始。咁其實就係等同於正常，即係好普通嗰啲環湖出水鬼手嗰個 feeling， 但係佢而家係更加之係因為眼瞓咧，所以會更加之攰，同埋會消耗太多啲能量。因為夜晚行咧，你頭燈唔係照晒全部嘢，咁你要睇得清楚嗰啲路況啊，各樣嘢咧，你係要嘥好多精神去睇。咁所以其實係消耗更加之多，同埋你冇瞓過覺咧，其實係差好遠，真係，所以一定要瞓覺。如果玩呢啲長線，所以日出鬼手我應該淨係玩一次。